但係最少可以望到 San Francisco 係咪？幾好。係喎。嗱，嗰個係咩啊？嗰個係咩 bridge？嗰個已經係高登 Gauge Bridge 中間喎。嗰嚿咧零零舍舍咧，應該就係 Alcatraz。幾好啊！閃靈靈。好閃啊！好，喺度行下啦。都係行嗰條大街㗎啦。嗱，呢度咧就係出晒名咧，遊行啊、單車啊嗰啲嘢啦，係啦。原來佢哋真係要戴帽嘅。一定要㗎，傻。去下嗰個 Festival。好啊，下個禮拜不如就。嚇？咁急？唔係好急啫，你要準備啲咩？係啊，就反而。你話如果我揸10號嘅咧，我就去咯，我就會咯。Right。我覺得咧，呢個時候我感覺啦，將佢啲嘢會平啲嘅啦。慢慢就會平。因為咧，你都冇遊客，係啊。少咗旅遊客。同埋啊，嗰間咁嘅壽司咧，你訂得到其實都好神奇㗎，第2日訂嘅咋。你諗下，今日呢就藝術啦。我係阿坤咩？即係識條鐵都唔知。佢就係知你識條鐵，係咯。不過好多馬嘅，應該未開啊！係啊，你幾點啊？又係好多人啦，都係嚟踩單車啦。呢個係嗰個。真係爭咁遠嘅喎，Uber 嚟㗎嘛，睇到。係咯。你要聽曬
呢度距離 San Francisco 再近啲啦個景。啊！呢邊咧就比較冷清啦。呢個就 police station 啦。This is a barber shop。哦，佢有兩邊嘅喎 ，Sushi Ranch。嗯哼。Oh, probably from the Oh yeah, that was hard. Yeah, that's full on like CrossFit. Yeah. 佢兩個食嘢唔使擺嘅，即係你睇下佢。Thank you。Sushi lunch。樣就 OK 啦。樣就一般。樣一般。You need extra plate to share? Yes, please. That would be great. Thank you.
哼。真係咧。租翻個？唔係遊船河，唔一定要識游水啊！識游水你去到海青森嚟做咩？係啊，你要游水嘅咩？呢啲係釣魚噶嘛。有游水㗎嘛？咁凍。唔係㗎，你唔話之前翻到去呢一度啲附近咁樣跟住嗰度。每一個個 dock 犀利喎，就係咁噶啦。呢個咧就個船艙係嘛？呢個係俾人咧去玩空浮。呢個係一樣。呢間真係船屋㗎。喂，前面咧有個太極靈添喎。雖然我好耐，但係咧我覺得好貴。係嘛？係啊，屙咗落個海度啊，都係走先啊！哇，太多啦，走啦走啦走啦！哇，嗰度咧可能有船道啊，係啦，點解會啲人啲嘢走得咁快？快走啊！冇啦冇啦冇啦！ This is a homemade brownie。全部都好味嘅，其實。And how about this？ 因為佢係 local 嘅，even 嗰個 biscotti 都係自己整。我知啊，但係嗰個係我一問咧，呢一嚿係 apple pie 啊定咩啊？呢個係 apple strudel，